浩哥，今日又做咩菜？今日我哋介紹嘅呢個天氣又啱嘅清湯蘿蔔腩，因為天氣熱啊嘛，咁啊有少少湯啊咁講啊，又中意食牛腩嗰啲，咪掂晒啦嗱，呢啲牛白腩啊，牛白腩即係咩腩啊？牛白腩嚇，就牛白腩就牛白腩啊！係啦，嗱呢個又係牛坑腩，牛坑腩點樣睇啊？坑腩白腩。佢坑腩咧佢一條條啊嘛。嗯哼，牛白腩咪比較肥啲嘅，咁啊佢一塊過嘅，咁樣咯。牛骨係牛骨，係嚟呢度咧夾埋咧5至6個人份量足夠噶啦。咁我哋介紹個材料先，當然啦，清湯蘿蔔牛腩一定嘅個配角嚟講一定係蘿蔔啦蘿蔔呢個花雕酒、冬菜、紅椒絲。有少少香葉、八角同埋少少你嗰啲咩嘅花椒嘅好少嘅啫。白胡椒、葱花、蒜蓉、乾葱、芫茜、指點椒。煲完咧蘿蔔牛腩咧，有啲人中意點嘅就點呢個汁呢個葱薑，做一個好重要嘅勾蝦。咦？如果唔用坑腩，仲有啲咩腩可以用啊？冇所謂啊，你牛腩都得㗎。牛辣條嗰啲得唔得㗎？牛辣條得，牛辣條嗰啲有啲人仲話牛辣條食落去唔會黐牙啲，係嘛？滑啲冇所謂嘅，你自己食啫嘛，係咪先？你中意牛腩又得，牛坑腩又得，牛辣條又得，咩都得嘅。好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咧搞掂呢個嘢先，落啲粉落去，同佢沖涼佢先，即係咁樣捽一捽佢，都係用粉嘅。係啊，用嗰啲粉生粉，咁啊洗佢咁樣捽佢得噶啦嗱，如果你咁樣環境加少少水落去，咁樣捽下佢先，即係佢表面嗰陣膜嘅，同埋嗰啲咧有啲血水嗰啲嘢咧打拉佢咁咪快啲乾淨。即係唔使浸水嘅。唔使。咁樣將佢咧喺屋企咧，將佢切一條條都得，將佢切成一條條得。呢塊咧咁薄咧就唔使啦。係呢啲你順住呢個咁樣，佢煲嗰時咧你又容易腍啲即係一片片咁樣嘅。一陣切嘅嘢，切嗰時咪一條你咪切成一片片咯。呢啲咧長個頭咧咪一開二咯。咁樣佢呢啲跟住我哋放埋啲牛骨落去先，跟住再放啲牛坑腩落去，不得了啊！相當豐富啦，醫生。太過豐富啦，真係可以放幾個薑落去，薑片薑作用咧？去腥嘅啫嘛，葱少少葱得啦，跟住落埋啲酒，呢度酒用我2兩度啦，落啲酒落去。OK， 即係3斤肉就2兩度，冇所謂嘅，你中意俾多少少都冇所謂啊，不過唔需要太多咧，太多你就嘥咗啲嘢嘅咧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啦，你有2兩都足夠嘅啦，留翻2兩又煲嗰時先落。花雕酒冇話用咩牌子？冇用咩牌子喎，我用嗰隻靚嗰隻喎，係嘛？唔係有間屋嗰個啊？唔係花雕酒嗰隻塔牌咯。塔牌都得，古越龍山都得，冇所謂嘅。我通常係用塔牌咯。塔牌係嘛？冇乜所謂，最容易買啊嘛。你用個靚啲古越龍山都冇乜所謂嘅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你甚至乎你用嗰啲白酒都得㗎。係嘛？係啊，九個都冇乜所謂嘅。喂，我想問下呢種清湯腩其實同我哋食麵嗰啲鋪頭嗰啲係咪差唔多嘅？做法唔同。如果食麵嗰啲鋪頭嗰啲有咩分別？咁人哋真係唔係好清楚人哋點樣做嘅喎，人哋個個都話秘方係咪先？只不過我係做翻我自己啲嘢，自己屋企唔需要咁精細㗎啦，咁自己食係咪先？你有牛骨有嗰啲幾斤肉，嗰啲湯底根本嚟講咧好夠味㗎啦。最緊要呢啲蘿蔔，Jenny，呢啲蘿蔔咧最緊要嗰啲蘿蔔係咪先？你個皮嗰度咧，即係有啲白色嗰啲皮咧，要一定咧批乾淨佢，係咪咧？我哋淨係要個心嘅啫，批
批深啲咯，係嘛？係啊，批身啲，我淨係要個身。嗯哼，邊嗰度咧有啲會起渣嗰啲，我又唔要嘅，我都剪落去。依家飛到差唔多有20分鐘到啦嚇。嗱呢啲見到啲牛肉咧都應該差唔多七七八八㗎啦嚇。咁啊，我哋撈起佢先，洗乾淨先。因為應該都煲好耐。係啊，呢度金米都做到食嘅。佢有啲嗱呢賓沙蘭咧，佢有啲係咁樣㗎嘛，一層瘦，兩邊夾住嘅。係啊，夾住咁樣就好似金位嘅金木位嚟嘅。牛坑咧就一條條咁嘅坑嘅。啊，牛骨有冇話買邊啲部位好啲啊佢通常都脊骨或者筒骨。嗱呢啲咪脊骨咯。 ？OK，呢個脊骨。係啦，依家炒咗啲香料先。我哋首先咧炒咗呢啲先。嚇，係。炒咗呢啲先，炒咗胡椒先。係啦，炒咗胡椒好似跳舞咁得啦。嗱，依家差唔多啦。嗱，出嚟，出咗胡椒味啦，跟住落埋呢啲跟住嗰啲嘢，跟住咧你唔好咁大火喎，如果唔係佢香葉會燶嘅喎。咁你可以閂咗佢啦，呢個兩烘佢。係啦，唔係佢香葉好容易燶啊。佢本身隻鑊咧都好夠熱㗎啦，跟住我哋撐起佢先，係啦，搞掂，跟住落埋呢啲，落埋啲歐蝦仔，蝦米。哎呀冇嘢。 ，OK，開火跟住炒咗佢，即係俗稱叫烘一烘煎一煎佢，係啦，你話喺屋企咧。亦都可以咁樣嘅，驚佢燶咧，咁樣篩下佢，嗯哼。跟住轉過嚟第二面，咁樣或者咁樣炒咯。看到佢咧，佢有少少咧，類似呢啲咁嘅白色嗰啲嘢咧，乾咁得噶啦。好，我哋咧隨即咧用呢啲咁嘅白色嘅煲湯袋，裝落去，費事一陣揀啦，裝埋呢啲香料落去，跟住啲蝦米都係，擺埋落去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打個結，打個結咁樣，係啦，咁啊飛佢得啦。咁因為今日買嘅份量多，屋企觀眾就用一半都得嘅咯，夠啦，一半都夠晒。係啦，我哋今日份量多咗添，係啦。牛骨要墊底。係啊，冇錯，牛骨擺底啦。嗱，呢啲咁樣。咁咪一塊塊擺落去，呢個時候咧呢個時候呢個香葉袋飛水係咪？嗯哼，出一出水，擺埋落嚟，落埋啲花雕酒，嗱啲葱啊成條都得，薑輕輕你拍一拍佢，咁樣拍一拍佢，跟住咧切一切佢，擺埋落嚟，冰糖，落啲冰糖落去，兩湯匙到啦。2湯匙啊！佢冰糖落去一來咧，嗰啲鮮甜啲嗰啲嘢，同埋佢咧嗰啲肉咧有少少咧比較腍啲、鬆化啲咁樣。嗱，你有冇落金水度啦？咁樣啱啱冚過。如果你依家冚唔過嘅，你可以俾多2斤水都得，即係8斤水都得，過面得㗎啦，即係過翻面佢。好，我哋煲翻講佢。咁而家煮要煲幾耐啊？我嚟講咧，差唔多個半鐘頭到啊！你用個筷子一煲到個嚟鐘頭到，你自己睇下佢。有啲人中意食爽嘅，有啲人中意食腍嘅。你筷子咁樣篤得落，即係咁樣輕輕你咁樣篤，咁樣篤得落，咁啊得用我差唔多噶啦。通常呢啲腩位呢啲咧，應該個半鐘頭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如果有啲人食唔中意食咁腍嘅，可能咧1個鐘頭多啲啊，咁我差唔多啦。係嘛？明白。如果你因為點解咧？你總要煲嗰時咧，煲滾咗之後咧，頭半個鐘頭大火啲煲佢，跟住咧再生洗少啲火，滾得起得㗎啦。即係呢啲火滾得起得㗎啦。冇全程大火，一全程大火咧，嗰啲牛煲出嚟咧好硬嘅，因為係咁啫佢。嗰啲乜嘢眼火啊嗰啲啊？係啦，大眼火滾得起就得㗎啦。即係嗰啲火咧煲得滾就得㗎啦。點樣講？揾嘢冚住佢。咦，寶哥，我想問下，如果牛肋條嗰啲咧，煲幾耐啊？牛肋條呢都差唔多啫，差唔多1個鐘頭鬆啲到啦。 1個鐘頭鬆啲就得。係啊，
我就唔落鹽嘅，我中意落魚露嘅。呢度幾多魚露到啊？呢度啊，差唔多讓我4兩度啦。一陣你自己可以試下嘛。你落咗之後咧，讓我差唔多咧，叫做咧，我哋試味咧嘅意思即係咧，差唔多咧6、7成味得噶啦。冇超過8成，因為佢煲下啲水會滾，即係會收縮噶嘛。消化咗佢嘛。咁你如果情願唔夠嗰時咧，再加啲落去。明白。好，寶哥，嗱出嚟，我哋依家燜咗煲咗啦嚇，煲咗個半鐘頭到啦，個半鐘頭。你睇下啊，嗱事先咧，我差唔多煲到咁上下，煲到1個鐘頭零15分鐘到啦，跟住咧我擺埋啲蘿蔔落去，嗱 ，OK，啲蘿蔔都 OK 啦，淋晒啦，淋啦。我哋首先咧撈起蘿蔔先，嗱呢個蘿蔔。我哋生金淨係要個生嘅啫，嗱呢個藥材第一時間撈起佢，藥材冇用噶啦係嘛？冇用㗎，少少啫嘛，我哋唔係好重。呢個係咩腩？呢個牛咩嚟㗎？咩好？哎呀，屌佢壓得好上邊啲咩？牛坑腩，牛坑腩啊！嗱呢條都係牛坑腩嚟嘅。好。哦。哦，不得了啊！真係，哦，仲有一塊，哦，仲有，哎呀 ，OK，得啦，你滾咗唔怕佢熟咗？你滾得犀利嗰度咪係咯，不過冇所謂嘅，你屋企自己咧，最緊要湯底靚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咁如果我想個湯底清啲咧？就一直都係咩蝦撚水咯？唔係，你清啲嚟講嘅，你一係咧重新攞個湯。不過我覺得我哋屋企唔需要噶啦。哦，即係你意思另外做一個湯底？係啦，冇錯。就齋牛骨嗰啲。係啦，嗱我呢啲咧煲落去先，煲落去等佢晾高佢，咁你咪好睇咯。嗱，呢個就係寶哥嘅蘿蔔牛腩啦。好，呢嚿啊不得了啊！呢嚿。都影呢個鋪多塊，呢度啊，呢個咩咁啊？白蘭啊嘛，風沙腩，白蘭邊啊，係啊，白腩，哦，呢個金位嚟嘅嗱，呢個金位嚟嘅。牛坑腩咯，嗱呢啲牛坑腩嗰啲咪咯，嗱呢啲啊，呢有啲金幕嗰啲，係啦，嗱呢個，呢走嘅，哇，有冇人要食？而家嚟，快嗰點整啊？喺度，我就咁直接黐熱啲油。係啊，嗱，我哋介紹埋呢個醬，啊，淋勻勻佢。俾多少少，好，跟住攪勻佢，攪勻咗先嚇，一陣加少少美極，知道生抽。呢隻我哋自己教啲豉油嚟嘅，即係蒸魚豉油，跟住俾少少美極，少少美極，少少麻油，咁啊搞掂。一陣就點嗰隻清湯腩嘅，好。嗱，我哋依家教埋個汁，隔咗油佢嚇。即係隔咗油，倒翻啲湯落去。係啦，可以俾埋啲冬菜咯。嗱呢個時候俾啲冬菜落去嚇。我即係啲冬菜又放落去嘅。係啦，係冬菜放落去，跟住落埋啲糖芹，中意落啲糖芹又得。嗱咁樣啊，你中意咧可以擺幾粒蒜頭落去都得嚇。嗱，而家我哋淋落去慢慢嚇，哇香到不得了嚇！聞到有香味啊，出嚟，都係聞到，不得了。夠唔夠湯？好晒好，我哋而家落埋呢啲，再最尾嚇，嗱，俾埋啲芫茜，係咪？好唔 OK？好。俾少少紅椒絲。裝飾佢啊，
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清湯蘿蔔啊，我嘅牛坑啊，加嗰啲白蘭。嚟，出嚟啊！嗱，呢個俾你試下，哇！呢嚿啊，點佢啊，嚟，俾你試下。嗱，我中意食邊嚿咧？我試先啦。我中意食呢嚿。啊，唔係嘛？我中意食呢嚿嚇，試下先。你咪又蝦，唔係嘛？得，冇錯。O 唔 OK？ OK 啊，OK 啊，冇得輸 OK 啊，絕對 OK 啊。搞掂啊！要啊，攞嚿啊！唔係轉頭我分俾你。